Hello，大家好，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嚟緊1月25號，即係後日啦，就會有一個新法例實施噶啦。咁今次法例咧就主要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就係大家都好關注嘅安全帶問題啦。咁而另一樣咧就係有關的士個車頭可以擺放嘅裝置咧，就正式立例規管噶啦。咁首先就講下安全帶嗰個問題先。咁最近都應該睇到唔少一啲就係放蛇嘅片段啦，去捉小巴嘅乘客係冇攬安全帶嘅。咁新法例開始咗之後咧，應該都會有一輪嘅嚴厲打擊噶啦。咁啊，到時不論小巴啦，所有嘅交通工具都好啦，都會涵蓋晒喺入邊噶啦。所以如果你搭嘅公共交通工具係有安全帶嘅話咧，就必須要佩戴嘅。如果違例嘅話咧，最高罰款係5000蚊，同埋監禁3個月嘅，呢個係最高刑罰嚟嘅啫。咁今日主要想講嘅就係另一條法例啦。就係車頭可以擺放嘅流動電訊裝置咧，就正式都受到規管噶啦。咁就個數量唔可以超過2個啦，同埋每一個裝置嘅熒幕對角係唔可以超過19cm 嘅。咁一般嘅司機，我諗相信都唔需要用到2個以上嘅裝置啦。咁首當其衝嘅就係商用車司機啦。咁不論係客貨車又好，定係的士都好啦。咁的士固然之係最多人關注噶啦，因為都出晒名噶啦，就成個車頭都係電話嘅10部8部。咁就唔講平時喺網上邊見到嗰啲一路揸車一路睇嗰啲美女抖音嗰啲就唔探討啦。咁就首先講下一般正常嘅的士司機點解需要咁多部電話喺個車頭度先。咁因為開工可以用到嘅 app 咧，就真係實在太多太多啦。咁首先就係地圖啦，咁地圖我諗基本上所有司機都需要用到噶啦。咁不管你係做 order 又好，你唔做 order 都好，都係會有機會用到嘅。咁另外就係一啲有關交通資訊嘅 app 啦，例如聽下交通消息啊，有冇塞車啊，甚至乎有冇啲快閃位置啊、抄牌之類嘅嘢嘅。咁另外最主要佔用位置嘅 app 咧，就係一啲揾 order 嘅 app 啦。一般乘客知道嘅 app 咧，一般都係 Uber 啦、飛的啦、滴滴啦、高德之類呢啲嘅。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大大小小嘅的士 call 車 app 咧，係未必有人知道嘅。咁其實嗰啲 app 咧都有一定嘅 order 數量嘅，所以有時司機咧就個個 app 都開下，咁就為咗爭取可以揾到嘢做嘅機會啦。咁啊，除咗頭先我所講嗰幾個啦，Uber 啦、飛的啦、滴滴啦、高德呢啲比較多乘客會用嘅之外咧，其實仲有幾個比較普遍司機會用嘅咧，就係的神啦、捷的啦、call 台用嘅思路啦，同埋揾的士嘅即係前身叫做力天啦。咁呢啲都係只係比較大路司機會多人用嘅啫。咁另外仲有啲比較再細啲、再蚊型啲嘅咧，咁嗰啲就唔講啦。咁加加埋埋咧，十零廿個都有嘅。咁所以點解會有啲司機會真係擺到成個車頭都係電話咧？好似揸飛機咁咧，就係呢個原因啦。咁如果其實唔係有咁多 app 嘅話咧，都唔需要用到咁多機嘅。咁都好多乘客會問嘅就係，哇，咁多，明白你哋做嘢係真係有需要嘅，但係你哋係唔係真係睇得切嘅咧？咁呢啲技術上嘅嘢咧，就因人而異噶啦，咁就唔可以一概而論嘅。咁但係喺駕駛途中，如果要長時間專注地咁望住咁多個 app 咧，就的確係有少少危險嘅。咁今次新例立咗之後咧，咁就有規管之後咧，咁我諗好多 app 咧都會被司機犧牲噶啦，咁寧願揀翻幾個比較重要嘅 Apps 嚟開啦，咁嗰啲其實一般唔算話太依賴嘅 App 咧，都會熄咗佢噶啦。咁今次呢條新例咧，亦都有規管埋呢個裝置係擺喺邊個位置度，係為之計算範圍入邊嘅。
咁所以咧，就算你唔係擺喺擋風玻璃前邊啦，個標板上邊啦，個車機嗰度啦，都係有機會違法嘅。咁大家都各出奇謀噶啦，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縮減至到去得返2部裝置啦。咁啊，亦都有聽過有啲有揾地方去收啦。咁啊，件數啊少咗，咁但係個質量有冇好到，又或者會唔會仲變得更差咧？就真係唔知道啦。咁首先，好多人會喺裝置嗰度先埋手嘅。首先就真係計下係咪2個裝置可以處理到平時日常工作嘅需要啦。咁好多人都會選擇換機嘅。咁有啲用開 tab 嗰啲咧，基本上都唔得噶啦，因為 tab 咧所有 size 都超過19cm 嘅。咁有啲用開電話嘅話咧，即係手機嘅話咧，咁就因為個 mon 咧就實在太細啦，咁亦都只可以開2個視窗嘅啫，咁就2部機就得4個 app 就唔係好夠用嘅，所以大家都喺度揾緊一啲喺19寸或以下嘅摺機啦。又或者個 mon 比較大少少，可能睇下盡量做唔做到分屏，係做到2個或以上分屏嘅。咁個 mon 啊得咁大嘅啫，就算你點分咧，俾你開到咧，嗰啲字咧就越縮越細嘅啫。咁啊，大家仲要更加專注去望嗰啲蚊形字粒啦。咁亦都有啲咧就比較灑脫啲嘅。就寧願犧牲一下開少幾個 app 就算啦，淨係揀翻啲精度比較高嘅 app 嚟用嘅啫。咁呢個方法最折衷啦，亦都最慳成本啦。大家都好努力咁去鑽研緊一啲方法嘅。咁我自己咧2部就都唔係好夠用噶啦，不過都冇辦法。咁我自己就係選擇寧願縮減幾個 apps 嘅，咁啊淨係開幾個比較我認為主要用到嘅 app 啦。咁你話會唔會太影響我生計咧？咁就真係個個都唔同嘅。我自己咧就唔係好大影響嘅啫，因為我自己就唔係好靠外來嘅app 去揾 order 做嘅。不過對於一啲平時做開街邊客，又或者用 call 車 app 去揾嘢做嘅司機嚟講咧，都應該幾大嘅打擊同埋挑戰嚟㗎啦。因為客源始終分佈得好廣啦，喺唔同嘅 Apps 嗰度。咁之後會有啲乜嘢變化咧，都暫時未預計得到嘅。如果司機真係選擇性地開一啲 app 嘅話咧，咁有啲比較小型啲嘅 app 咧，應該都好難做得住噶啦。因為乘客就想嗰度 call，冇司機開個 app 就自然就冇車接你嘅 order，咁啊逐漸都會被淘汰噶啦。所以近期都有唔少嘅 call 車 app 咧，比較大型啲咧，都不斷推出優惠去搲客啦。咁就希望呢條新法例實施之後咧，都佔有一個席位，等司機吸引到司機去開佢個 app 嘅。咁啊，始終時代唔同咗啦。咁啊，早幾年前咧都仲未好話依賴 apps 嘅，不過而家咧就真係越嚟越大變化啦。始終好多人都會依賴 call 車嘅，就街邊嘅截車客咧，同埋的士站揾車嘅乘客相對都比以前少咗好多啦，咁都冇辦法噶啦。咁啊，大家生於呢個咁創新嘅年代，都要接受下啲新事物，與時並進啦。咁不過大前提啦，揸車都最緊要係安全啦。始終不論係你又或者乘客啦，都冇人希望有事故發生，又甚至乎受傷嘅。咁啊，希望呢條新法例開始咗之後啦，咁出嚟揾食嘅司機都可以揾到一個好適合自己嘅方法去開工啦。咁啊，乘客都可以因為呢條新例底下有翻一啲好嘅體驗。做的士呢一行，即係咩類型嘅司機、咩類型嘅乘客都有，最緊要大家互相包容同埋體諒啦。咁不論係司機嘅你定係乘客嘅你，又點樣睇呢條新例呢？